我哋要提升自己啊嘛 ，OK， 提升自己啦。喂，其實你讀咁多書為咩啊？為乜嘢先？讀書為咩先？係咪即係嚟吹水啊？唔係啊！畫嘢啊，即係畫到你真係好辛苦啊！你要記住，如果你想讀 Archi 科咧，都係要係一個勤力嘅人。全世界人去玩咧，你都要交功課，而且係冇得啲識啊！你寫 essay 就得啫，但係一筆一筆電腦畫出嚟，一抄咗出嚟之後咧 ，turn it in， 一揾到你嘅 similarity 咧，就又肥咗你噶啦。所以咧，如果要讀真要畫嘢嘅咧，我哋嘅世界係一筆一筆畫起出嚟嘅。你只要係點樣咧？你俾人嚴謹，俾人認真。咩叫嚴謹認真啊？你試下你做嘅功課出嚟個 alignment 裏邊、標點符號裏邊係全部叻過你嘅同學，得唔得？你寫個字出嚟咧靚啲啊，係咪高分啲啊？就咁簡單㗎。除咗你裏邊嘅 content 個內容係重要之外，你嘅嚴謹認真係對你哋嘅將來嘅 performance 係好緊要嘅。點解？有啲人令自己優秀啊！喂，自律能夠令到你可以改變自己，放低手機好快改變㗎。一日改一啲，一年之後你睇下你改幾多。其實自律其中有一樣嘢咧，就係令自己儀容靚啲，嗰日你都開心啲嘅。今日我都係着得好靚嚟，你平時睇到我都係短褲啊咁樣，都係，但係我要啊嘛，要咁做啊嘛，得唔得？當你自律咧，你其中一個改變就係要令儀容去改變。教主錦囊，記得點讚關注哦。